你敢煮，我敢教，同大家整翻味咧清香開胃菜式西檸煎軟雞。厚嘅地方咧就要解一解佢嘅。好，捽勻佢，咁大概咧係醃佢20分鐘到啦，咁就 OK 啦。半個檸檬切粒啦，跟住有半個檸檬嘅汁啦。咁好重要嘅呢個雞蛋咧，就係令到佢鬆啦，同埋咧佢有嗰個色啊，同埋佢可以上到嗰個粉啊。都大件嘅，所以咧就如果鑊唔夠大，咪分2次咯。搞住佢咧，等佢嗰啲油咧同佢係可以均勻啦。